再行前啲咧就係個島啦呢個係個小島啦。就係歡樂行咧呢個地方咧就係其實係個灣嚟嘅，係嗰啲船到嘅地方。呢個船到嘅地方即係而家有飛機嘅，不過係一啲小型細嘅飛機啦就幾得意嘅。好啦，咁呢個頭先呢個地方咧就係第一佢哋同我哋傾嘅地方啦。歡樂行就係一個海灣啦，咁船到咧就有啲碼頭你見到，咁話喂碼頭不如俾個同你傾下，不如俾個免稅店你咧咁樣，哇都幾好喎！免稅店我未 run 過即係喺百貨我做過啫，免稅店喎。咁仲有咧嗱喺隔離咧就係有一個叫做呢個 resort area， 其實佢哋一早已經整平咗個地方嘅。咁地方好大，有8.5公頃。咁係我哋圈咗度啦，同埋上面嗰啲好似梯田咁嘅3級可以做呢個DB 欄嘅，可以做我相信可以做。下邊嗰度咧，我哋又諗下，不如擺啲嗰啲太空艙喺度啊。咁太空艙快啊嘛，起好喺落嚟起好，我哋太空艙嘅朋友都嚟咗。喺邊度係太空艙嘅？有兩位老闆已經到咗咧，喺嗰埋邊，喺埋邊嚇。跟住咧就嗱，我哋再睇下。咁阿 Dominic 好正啦，佢又搞咗佢有個香番喺香港嘅。咁我哋咧就介紹佢哋，不如我哋搞個做珍珠嘅種植場。三四年嚟有㗎啦，有 production。有咗 production 之後咧都可以賣㗎，因為養豬係即係珍珠鹹水珍珠係好貴嘅。淡水珍珠係中國有好多，但鹹水珍珠咧係貴好多嘅，同埋好值錢嘅。咁佢好有經驗喺呢方面。我哋尋日都去睇佢個香港嘅喺西貢嘅呢個種植場嘅。好啦，嗱另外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個頭先睇到啦，係個 duty free 啦咁跟住咧我哋仲有喎有個 Marinas Club。我哋會計劃係會搞嘅。呢個咧就係俾嗰啲即係嗰啲細船啊，即係你哋嗰啲第日你啲帆船啊你大家揸過嚟嗰啲咧，就喺嗰度落嘅。咁當然有個級你哋同啲其他嘅朋友傾下偈啊，喺度補給下咁樣過嚟飲翻杯飲翻。暫時咧係冇酒㗎嗰度因為我哋咁先飲翻杯茶先啦。有 resort 嘅 club 啦都幾。我哋會搞啦我哋會喺上邊咧搞隻直升機咧，直升機飛嚟飛去都，我諗會幾好玩啦，幾好睇嘅。呢隻係依行我哋睇中咗，41萬美金，你可以買隻㗎啦喺度，係中國嘅依行，即係而家嘅你最近咪有個7月1號有表演嘅，佢哋咪有1000架飛機嚟，但係嗰啲係細嘅。呢隻就大嗰隻。好啦，有 healthcare centre 啦，我哋想搞同埋美容啦，美容中心咁樣等等。咁其實商機無限。呢個係個 duty free 嘅佢哋 offer 我哋嘅，咁地方已經有喺度，咁非常我擺嘢上得啦，擺嘢上嚟。咁歡迎大家嘅產品最緊要平靚正。好。咁有啲咩可以做咧？其實可以做 money change 啦，即係找活點啦，可以做 travel agent 啦，租電單車souvenir， 同埋咧我哋嘅旅遊中心咁樣。咁呢度咧就係 healthcare 我哋準備嘅，大家都可以參與嘅喎，歡迎大家一齊參與咁就healthcare 都幾。而家我諗大家都係健康為主啦所以咧係有需要嘅跟住有我哋嘅Pearl Farm 啦。原來幾年咧就可以有㗎啦。不過有人偷嘅真係，到佢長大嘅時候咧好值錢嘅。不過我哋有辦法呢啲就係啲珍珠。唔係一定圓喎，原來啲珍珠即係大家原來知道咧
樣嘅，即係珍珠咧就唔係一定圓嘅，同埋啲顏色有啲就好靚嘅。咁啊可以做好多首飾啊咁樣。咁另外咧嗱，呢個太空艙啦，呢個就係我哋睇做嘅太空艙。呢啲咧大約係一個40平米到啦嚇，咁啊可以你可以住2個或者4個，咁啊好容易啫，喺國內度做好，咧2個老闆已經嚟咗啦，做好同佢訂咧，佢話幾個月同你搞掂，跟住就運輸過去，一擺就行得，就住得嘅，咩都有嘅喎，牀啊、電視機啊，同埋你可以叫啊小 P 同我開窗，咁佢就會開㗎啦。啊，不過印尼話唔知識唔識聽啊 ？OK， 都幾靚嘅嗰度，有冇住過大家？我去睇過嘅，我相信係一個靚景嚟嘅。好啦，另外咧，我哋亦都睇中咗一個喺沙灣 Q 喺嗰度，係一個山頂嗰度一個咖啡室嘅地方。雖然而家係冇，以前係間酒店，但係因為疫情之後咧就冇人用，咁我哋睇中咗個地方咧，就希望由我哋嘅度假村嗰邊咧，就有直升機直接飛過去嗰邊，咁吹景應該係幾得意嘅。個地方又靚，空氣又好喺上面，同埋個景色咧就真係無限。其實呢個景下邊嗰張係個景，4張相搭埋一齊。OK。咁我哋會搞啲夜晚啊，搞啲 room 喺度啦，即係會係俾人哋去欣賞下夜景啊咁樣。呢個咧就係個直升機，即係我哋睇即係依下暫時坐2個人嘅，咁41萬美金啊！大家如果有興趣買翻隻，擺我哋嗰度得㗎啦，我哋嗰度可以飛去第度唔得，暫時香港唔得。呢啲咧，我哋會喺島度，由於係一個 ESG 嘅，即係話為環境嘅，咁我哋所以咧會用嘅都係電動嘅車啊，我哋會進入一啲輸入啲電動車啦、電動嘅電單車，呢個係可以賣嘅產品啦，咁亦都希望咧電動嘅車成為嗰度嘅基本嘅需求。其實一個免稅店咧，我哋可以提供好多嘅產品，好多嘅產品，咁我相信好多都係佢哋嘅本地人同埋遊客嘅需要嘅地方，我哋都可以提供。當佢哋提我話喂，其實你成套嘢基礎喺邊度啊？咁原來咧我哋都有4個 P 嘅基礎嘅，唔係話你marketing嗰4 P 喎，原來咧佢話咧係即係提醒我翻做呢啲地方咧，點解要去印尼做咧？其實真係要 pioneer 嘅，即係要好講呢幾個字先啦，有 proactive、principle 同埋 progressive。其實係咩咧？即係我哋開拓啦，我哋一個咁嘅市場，要夠膽去開拓，真係有個膽量嘅。好多人都問我，喂，點解要去印尼？點解要去阿全 ？Why 阿全？呢個就係 pioneer 我哋夠膽去。咁我哋咧同埋積極咁主導proactive 我哋真係主導，我哋去過好多次，同佢傾，努力咁樣去傾好，但係發覺唔係難嘅，原來咧係印尼政府好支持嘅。但係我哋都有原則嘅，即係我哋做嘢，我哋要 responsible， 我哋要為自己啦，為基金啦，為我哋嘅後台老闆啦咁我哋即係唔係純我自己投資啦，當然即係我有個後台老闆。佢亦都係支持。咁其實點解會做到印尼咧？呢個同清真好有關係。其實我哋嘅今日嘅活動咧，係一個除咗上晝係介紹呢個成果嚟嘅啫。個清真咧就係 UNISOF 清真係叫我去嘅。其實佢哋即係話下啦，個 UNISOF 呢個組織係一個國際嘅組織，係一個國際嘅 NGO 組織。佢咧就我哋同佢開會嘅時候咧，佢提議話：我哋香港應該搞旅遊，應該係搞旅遊嘅，應該係推動呢個清真係有旅遊方面。但係我問佢話啲錢喺邊度嚟啊？不如揾下議員攞啲
綠色將啲綠色嘅即係嗰啲樹啊、啲樹林轉為一啲 carbon credit 啦咁樣，咁啊好嘢喎咁樣，咁啊印咗過去睇印尼嗰邊，但係咧傾下咧可以下一步，其實嗰度商機無限係好大嘅，即係咁我哋咧就再去傾下之後咧，咁我一睇個地方我就俾咗個好好嘅 proposal 佢哋睇完之後話 OK 有啲同你個 project 有啲興趣嘅，咁於是我哋就去搞呢度嚇，去推動，咁行下之後咧就行到個咁嘅成果。其實呢個同我哋嘅膽識都好有關係嘅，因為好多人就覺得不如你做翻尋日嘅生意就算啦咁樣。但係我哋睇見咧就係機會係度度都有，通地都係，只不過大家去唔去攞嘅啫嚇。我又見過一個朋友嗱，嗰個阿四叔喺度喺印尼嘅，我問佢我話：喂，印尼點啊？咁樣即係佢做開生意嘅同印尼，咁佢指導下我話：喂，有得搞喎，咁樣你不如有啲竅門嘅，我教下你啦，指導下你啦，咁樣點啊我咁我哋都知啊嚇，都係要靠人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做嘢都有基本上嘅原則，因為我哋要 responsible， 我哋要做好嗰份工啊，即係做好嗰件事。所以咧個談判咧亦都係詳細同埋好細心嘅。咁所以話循序漸進咁樣去做好件事。咁呢個係我哋嘅座右銘啦，呢4個字。我希望咧大家亦都係支持我喺呢邊咧努力下。咁我理事長亦都喺度，理事長喺邊坐咗喺埋邊佢雖然俾好多人我做，但係佢發覺咧，我又左搞右搞喺度，原來都係為大家而努力嘅嚇。多謝理事長嘅支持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好，多謝余生。余生請留步跟住我哋再請Dominic 唐樹權先生一齊到台前，我哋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儀式。Jasmine。Now we would also like to